海洋公園咧宣布咧就蝕2億幾，但係咧如果計埋政府嘅津貼咧就蝕5億度啦。咁我喺2020年同埋2023年咧，大家睇睇就係我都分別咧有2條片出過，就話海洋公園係一個癌症末期，根本就擺幾多錢都冇得救嘅。而邱騰華咧就曾經咧向政府咧就要求撥款咧，就講緊80億，就係話部分咧就還翻啲銀行貸款，中國銀行啊主要，咁而剩翻咧先至去救海洋公園，再去注資。咁當時我已經話咧，你係擔沙失海，因為海洋公園咧根本已經唔合時宜。咁啊，跟住2023年我又試過話過佢，因為佢當時咧就有個水上樂園就話會好好。當時阿劉鳴煒咧做主席咧，仲邀請過我去海洋公園就睇下佢個水上樂園，而亦都睇下佢嗰個喺海洋公園露營計劃，話3000蚊一位。我心諗邊有人幾千蚊走去搭個棚喺海洋公園裏面露營啊？呢啲即係太子爺。嗱，劉鳴煒係一個好人嚟嘅，我同佢接觸唔深，但係傾偈之後咧，佢係一個好有理想、好想做好嘢嘅人。但係佢其實真係未正式做過生意，咁佢有理想，但係冇實際，根本就唔 work 嘅。咁當然啦，人哋請得我去好客，我又唔會兜口兜面話佢唔得嘅。咁我翻嚟咧，同另外一個被邀請嘅 KOL 咧，出名㗎啦嚇，都已經知道唔得嘅。後來劉鳴煒最後退咗落嚟，就俾而家呢位龐生去做主席啦。我都話海洋公園嘥咁多錢死梗嘅。第一，中國開放咗之後，附近已經好多海洋公園，包括長隆，比起佢大咁多倍。我要去玩，使乜去海洋公園玩啦？海洋公園咁細。第二，水上樂園已經好多年前係講緊係20幾年前已經搞過海洋公園。你大家睇翻嗰啲片，咁你就睇得到。我已經多次講，海洋公園水上樂園夏天就係好多人去。佢啱啱開始，今次就話咩五彩天梯啊，乜，新屎坑梗有幾日香。咁啊，搞咗一季之後，冬季又冇人去。咁我想問，投資幾十億去搞一樣嘢，要幾耐先回本咧？我都計唔到條數嘅。咁佢初初話賺幾千萬，結果跟住咧，而家就每年話蝕億幾2億，淨係個水上樂園就準備又執笠。投資咗幾廿億就變為泡湯，請啲人又貴，請嗰個水上樂園專家又唔係平。咁我想問啦，點賺錢呢？海洋公園好多人話集體回憶。嗱，我唔否定集體回憶，好多老店都集體回憶都要執啦。喂，時代巨輪向前進，集體回憶咪留喺個腦度，留翻啲影片度咯。集體回憶就每年都要使5-6億去貼咧。我當時講過，有海洋公園同埋迪士尼兩邊都係蝕緊本嘅，但係迪士尼起碼個名牌有好多叫 IP， 而且兩者只能活一個。咁我就話，如果啲海洋嘅嘢，你不如將佢撥咗落去迪士尼，海洋公園就執咗佢，然後咧就將我哋前邊我當年講過啊，地產未咁冧嘅時候咧，30%係做靚樓。即係面對呢個壽臣山呢邊就做靚樓，後邊咧就做公屋。咁嘅時候咧都係好事，但係當然而家又要重新諗過啦。但係唔係話我有先見之明事實，呢啲嘢好客觀去睇。當時曾經有立法會議員咧就話：我會反對。結果因為某方面某啲官方團體要求佢哋去通過支持政府，結果又使咗幾十億，而係唔係就咁幾廿億喎？係幾廿億之後每年都幾億喎。咁我想問，當日嗰啲官方機構支持政府通過呢一個海洋公園撥款嘅法案嘅官員，而家去咗邊啊？有冇負責任啊？你哋講一句，我哋市民要賠錢啦。而家仲有呢筆咁嘅蘇州市有排都未行完，有排咁嘅止血。咁究竟海洋公園點做咧？喂，使咗幾廿億而話準備放棄水上樂園，我覺得放棄係啱嘅。咁點解今日要使個幾廿億咧？點解唔深思熟慮？因為唔係佢哋嘅錢。個議員咧本身有10萬8萬一個月，又有連埋津貼，一年成百幾200萬。好啦，政府高官又係幾百萬一年，冇人負責嘅。所以我話唔係我馬後炮，我講嗰啲全部都中嘅。呢一個就係我哋所講
政府根本就冇真正深思熟慮使每一個先，咩行公量值點行啊？好啦，而家我又講，自從新政府成立之後咧，好多人都識經濟學啦。熊貓經濟，海洋公園咪死得啦！我話咗熊貓經濟一定必敗無疑噶嘛。一陣熱潮，跟住係點咧？搞咁大龍鳳，使咁多錢推熊貓經濟。好啦，俾啲寵物入餐廳，有寵物經濟、夜繽紛經濟啊，等等，總之乜嘢都噏得個經濟出嚟嘅。喂，經濟呢兩個詞係冇錯，你講嗰啲都係經濟活動之一，但係唔好濫用，唔好講樣樣講下就變咗低空經濟。到今日係好多人好支持低空經濟，而家除咗使錢之外，有咩實質嘢咧？搞咗幾年啦，香港咁密度高，係咪真係適宜低空經濟咧？我就唔認為係。當然，我有啲議員朋友同我 friend 嘅添，佢都好支持低空經濟，因為佢都要交業績噶嘛，交正績噶嘛。但係我想問，低空經濟我哋要搞幾耐先至可以叫做有成果咧？如果一直搞落冇成果，咁你低空經濟又係一個講嘅空口講白話喎。所以我就希望政府咧做實事，少講嘢，然後踏踏實實，唔好乜都經濟，連寵物入餐廳都寵物經濟。唉，我真係想即係唔知點講，即係冇眼睇。咁我希望政府咧每使一個先咧，你哋真係對市民負責，真係唔好濫用。海洋公園你都要諗諗，長遠你點樣做？執咗佢，將部分海洋館搬去同迪士尼合併，得唔得咧？咁樣咧，仲有一個好處。如果海洋公園同迪士尼咧，佢仲有幅地未用嘅話咧，有協同效應搬去嗰邊咧，仲反為好。等地產復甦嘅時候，嗰幅壽臣山嗰幅地咧，所以我想講句，我唔理你係中聯辦、港澳辦都好，你唔識香港情形，唔識經濟，唔識點使錢，唔識市場，你就唔好亂俾意見特區政府，唔好伸隻手太長。多謝大家。